Hello，咁多位觀眾朋友，大家好啊！又係個黑音啊。咁今日嚟做咩？今日嚟介紹我自己整嘅地鐵啦，就係叫做新泰鐵路有限公司，咁簡稱應該新泰域鐵路有限公司講錯咗。咁簡稱就係新泰域鐵路啦。咁我而家點解要介紹呢？因為我太想即係我對地鐵都有啲興趣嘅，咁我又唔想自己整 MTR 啦，因為太多嘢啦，所以就係啦，我就呢一個嘅自己做咗個地鐵啦。咁好啦，講返正題，咁我而家身處喺一個站叫做針葉林平地站，係啦。咁呢度有個礦洞啦，雖然呢度好多嘢都我擺，呢度有銅火把，咁係啦，有呢啲啦。咁其實唔存在呢啲層嘅，但係有啲真係存在呢度，例如呢個煤炭啦、鐵啦、銅啦，係啦，銅而家有用。我呢個紅石咁其實呢個就係地鐵嗰個車站嗰個大堂，唔係大堂，係轉乘站度。咁而家就係啦，呢個又係一個出口，跟住隔離呢就另一個出口。呢度就係一個車站上面咁呢度就係啦。咁而家我哋介紹啦，咁有兩邊樓梯，我哋可以求其下邊，我見行呢邊，因為呢度係開船。咁呢度寫住往針葉林線或者橡木林線，橡木林線我哋遲啲有嘅。咁就隔離又係啦，照樣。咁同埋咧，呢度點解有兩種綠色呢？咁我同佢講啦，因為嗰兩個月台嘅綠色都唔同嘅，咁呢個就係員工室啦，員工休息嘅，就係啦，有電腦，跟住咁就好齊全嘅呢度。瞓得覺依家，咁我都唔瞓，咁我玩咗24日啦，係啦，咁就好齊全嘅。最重要係咩啊？我整緊呢個鐵路嗰陣時呢，我仲處喺 beta 版本，即係你有入過 beta 版本嘅觀眾都知啦，或者玩家都知啦，係啦。咁入咗去就退出唔到，咁都退出到，唔使殘咗。咁好啦，咁我廢話少說，即刻落去啦。咁就係啦，呢度就唔同綠色啦，呢度就係一個綠色。咁呢個唔係結構錯誤嚟嘅呢個，因為長度關係。咁我可以拆咗，不過都冇拆。咁呢度呢就有唔知咩事，我細佬又睇緊片。咁就呢度就有兩種唔同顏色啦。咁呢度最下面係綠色啦，跟住上面三格全部都有白色嗰啲係咩嚟嘅呢？就係我哋嘅橡木林線啦。呢個綠色為主，跟住呢度呢，綠色上面，白色下面，啱啱下面係就係針葉林平地啦。我唔知而家浮空咗啦，係白，好似唔係白嘅本來就係特色。係啦，咁針葉林平地啦，福建太多我唔識啦。咁呢度係咩嚟嘅呢？咁就一個係模仿港鐵嗰個顯示嗰個車嚟到未啦，咁就呢個路軌。隔離個月台就係針葉林平地，唔係針葉林線啦，啡色為主。呢度就呢個係咪白色啊？我睇下先。係白色嘅。唔係呢個混凝土，唔好意思。係白色嘅，係白色嘅。呢個係白色嘅圖啦，咁呢個蹲落嚟就可以行到啦。我建議你哋都唔好撳啦，因為本來就唔應該。咁呢度遲早會整多個月台啦，咁我就唔小心冇整月台啦，咁係啦。
咁就而家從頭起嚟啦，我哋介紹呢條線，雖然得2個站口，咁全部綠色，唔使講廢話。咁呢個站好特別就係呢，呢個得2架月台，好窄嘅啫，同埋冇幕門嘅。咁就真滅林平地站係啦。咁呢個顏色嘅質地係唔同，所以個顏色同架月台嗰個顏色都係唔同。咁又係呢個啦，呢塊模仿車報時，即係例如有班車往嗰個站呢，咁就5分鐘啦，跟住下一班就係10分鐘咁嘅意思啦。假設啫，唔係真嘅。咁要寫警告，行人係唔准進入，最高罰款2000蚊同埋加禁2年。咁其實放心啦，你出去都冇問題。因為冇監獄，冇錢，哈哈，幾爽呢？咁先介紹下掉頭月台先啦。掉頭個軌係咁嘅，咁樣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大堂嗰個位。咁我哋好啦，下一站就係我哋呢個嘅石質雪山站。呢度，對唔住。呢度係會經過啲雪山，咁全程都係單軌，咁我就唔想失去。咁陣間就會分嘅，放心。咁呢度就係啦，要分翻。呢條去邊？呢條就係去轉去咩啊？即係去翻真滅林平地站嗰度。咁目前就係發現呢度，而家上波啦。好卡呢度。咁之前呢度有成堆啲豬、牛、雞、鴨啊，唔係豬、牛、羊、雞都入晒嚟，咁我即刻封晒全部嗰啲病菌。好啦，就多咗一個啦，呢個係我自己整嘅相標。好，嚟到石質雪山站，白色為主，配色就係啡色。咁呢個係咩嚟嘅呢？呢個就係兔仔腳啦，咁就佢講個嘢啦。咁我喺之前頻道睇過呢，佢真係好稀有嘅。你殺好多隻兔仔入邊，好似有得10%係會跌落呢一個兔仔腳係啦。咁我之前起緊呢個呢個地板啦，見到一隻兔仔，我就順便一殺啦。本來呢，即係一劍斬落去，揮落去係啦，佢瓜咗啦。跟住呢，佢係跌咗兔子肉、兔子皮啦。咁我睇唔清啦，咁我以為都係呢兩嘢，而一執，哇！兔仔腳，我求其一殺啫喎，即係我求其殺佢就得到個兔仔腳，所以好稀有。咁講翻呢度啦，玻璃咁就可以睇景啦。咁就做呢啲礦石係啦，冇想講。仲有隻牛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就係唔係呢個就係牆，但係都質地唔同。黃線係啦，咁呢度就用咗啡色同埋好似。咁呢度有個樓梯啦，呢個係上嘅，只有只可以，呢個係只可以落，同埋呢個你用呢個樓梯你就要留意下啦。咁你上去，佢唔會經去大堂度嘅，即係俾你睇下。呢個位就係大堂噶啦，你去嗰度係，嗰個就係大堂呢個位。呢個係頂嚟嘅，跟住呢度全部都係大堂嚟嘅，即係你無論落嚟定係上嚟都只會。經過大堂，唔會停嘅大堂，要嚟嘅就落去呢度，咁就係啦。呢個就係上去嗰個啦，咁落去嗰個就俾上面呢個牆阻住咗。呢個呢就係去邊呢？就係去2號月台啦。咁不過就話請勿進入啦。等下先，我咪打錯字，本來唔應該打。大聲。我寫錯字，應該係我寫錯字，打錯字。咁你都即係我冇留意，所以咁sorry 下先啦。
咁我遲啲會建個支線去。咁就係啦。咁日文。咁就一下特選喺度，就特選喺度。就係咁啦，係啦。咁呢度就玩啦，係啦。呢度大細點綴。咁你呢度上去落都得嘅，係。咁啊，呢度翻去嗰個台啦。咁呢度係兜路嘅，只不過暫時唔整住，遲啲先整。我遲啲介紹埋支線嘅時候先教。跟住呢個咧就落去啦，係啦，跟住呢度落嚟，跟住就係咁樣落翻去就咁樣係啦。咁就先落去啦，咁先行翻去先，不如真係玩。又有急迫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呢度咧就以呢個白色磚嚟為主啦，咁就唔好問我點解啦。咁有多啲氣氛咁先至。咁呢度就係上落樓梯啦，呢度上好快個。嗱，一瞬間上到嚟。但係仲要我哋都要行翻去咩嘅？呢度只可以俾落嚟嘅啫，咁我呢度打應該早啲打，傻咗。就係啦，有冇聽到講嘢？有冇聽到講嘢？都唔打啦。咁我遲啲先再打啦。咁我有冇聲音啊？有冇聲音啊？有。咁呢個就係出口啊。咁點解封咗呢場呢？咁就因為呢度啲動物成日走過嚟，咁我而家封咗啊嘛，安全啲，除咗雞之外，跟得隻雞太細位，咁就閘口咁啊，廢話真係講太多。呢個就係掉頭路軌嗰個位啦，呢個就係個信標係，哎呀好痛。咁睇下咁樣，咁成個站都花咗好多時間，真係好費時間呢個站，即係咁樣行過嚟，跟住呢度落去，嗱，相差咁遠，我都唔知做乜嘢，咁算啦，咁我都介紹嚟呢度啦。好，咁今次介紹嚟呢度，咁中意我條片就 like 我訂閱我啦，咁就分享俾你朋友睇啦。如果你朋友中意呢個 Minecraft 啦，咁我哋今次就介紹到呢度，咁下集再見，拜拜。